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啊！K 太睇樓團又嚟啦！我早幾日同阿 K 生又傾開偈咧，就話喂，其實呢家到底啲 house 係幾多錢嘅咧？咁我就不禁又走去，係時候揾下屋睇下啦，得閒都想睇下。咁就俾我發現咧，呢一間少過50萬喎，同埋你會見到咧，佢係將自己包圍住係一個好 Q 嘅花園，好神秘啊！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為大家揭開神秘嘅面紗。簡直係 Alex in the Wonderland 咯！首先入邊係有好多雀仔匿埋咗喺樹入邊，同埋一上嚟係一路都係花園，花園一樣。佢就冇整個石屎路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全個都係草地。大門口一入嚟，左手邊就有個 closet 啦。對，咁所以一入嚟咧，我初時仲喺度諗緊呢度係做咩事嘅咧？點解咁有個咁神秘嘅位置咧？咁就係，一入嚟就第一間房啦。咁原業主咧，佢呢度係一個工作間嚟嘅，佢有咁大個，佢應該係一個 artist 嚟嘅喎。畫畫。係啦，咁就間房其實好市正地大。係啊。因為我發現咧，舊啲嘅屋咧就係咁市正嘅。係啊。佢有少少翻新過嘅，不過亦都好老實，係有少少年代感嘅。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非常之有競爭力嘅。絕對係。係啦。所以頭先一入嚟咧 Ruta 第一句咧就已經話呢間屋咁嘅價錢，我話係。所以 that's why 我哋嚟咗，因為太 competitive 嗰個價錢，所以我哋真係要嚟睇下間屋嘅話咧，其實係有1000尺㗎。1000尺。係啊，1023。三房2廁。係睇過嘅，因為係三房2廁。好，繼續。個木地板係都幾企理嘅，雖然都有使用痕跡㗎啦。同埋呢度得意在咧，佢個 layout 係，可以捉伊人㗎。就係呢度捉伊人啊，好 Q 喎呢個。小朋友一定好開心。係啊。呢個小走廊兩邊其實都有儲物位啊。好。係毛巾位置咯。接住就係第二間房啦。即刻第二間房啦。忍唔住望一望出邊嘅景先。咁就舊嘅屋咧，都係咁樣個位型，都係中意啲窗咧係高啲，係啊。咁呢間房都係算大，兩間房好方正，因為佢冇啲一橫一忽嘅位咯。其實擺唔擺到最大嗰隻床啊？係得㗎。我諗緊張床，我哋應該如果係要擺 ，OK，一係擺床頭呢邊，一係呢邊都唔會擺呢邊啦，因為門啊嘛，係咪？咁擺嗰度都得。我覺得 queen size 咯，queen size 咯，係啊，但係好大嘅。跟住之後呢度就有個 closet，佢因為冇咗個手抽，開唔到。咁啊，要少收少補啊。主人房。哇 ，OK 喎，最大嘅喎。係。佢都係放 queen size 床啫，但係其實佢可以再擺大。係啊，可以再擺大啲。不過奇怪喎，竟然唔係即係冇套廁喎。係咪舊屋係冇少啲嘅咧？因為呢間屋都比較舊，真係。我哋好似第一次睇啲咁耐年代嘅屋咯。係啦。應該係大家，我唔知我有冇錯啊？呢一種應該係叫 bungalow 嘅，因為佢淨係得平面一層同埋 basement。咁佢就唔似現代啲 single house 咁有2層啊，再加 base 但係 OK 嘅，好方正嘅。其實我覺得佢選擇佢呢個房嘅地板，我覺得幾 Q。即係我初時睇相咧，我就覺得哇，好似好亂咁。但係實物入到嚟咧，我又覺得都好睇喎。深淺咁樣樣，襯得翻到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就3間房，接住咧就會去到廁所啦。咁廁所感覺上好似好新淨，佢個即係用嗰啲磚嗰啲咧，好似同佢間屋原先嗰啲
木嘅裝修好似有啲唔同，即係佢好似後期又再執一執咁咯。因為嗰個廁所係咯，好似係喺短期內10年之內裝修過咁樣子。廚房，哇好大喎！好典型睇開啲西片咧，見到嗰啲好古典、好 vintage 嘅一啲廚房嘅感覺咯。係空間好夠啊，係啦。不過你話工作台面咧就有少少尷尬。唔係啊，你睇漏咗呢一個流動 island 嚟嘅。哦，所以佢冇一個死嘅 island 喺呢度。哦，所以係嗰度有一個流動 island 嘅，呢個喐得嘅。哦，我都想買過喺屋企嗰啲嚟嘅。我哋落去下邊睇下啦。哇，好好笑喎！哇！喂，呢個正喎！呢個真心好笑喎！嗱，呢個磚地，跟住浴缸，舒服喎。咦？放下嚟。哇！呢啲企上去會冧㗎，我覺得會唔會企爛？佢阿爺嘅嘢嚟㗎。誒，跟住喺浴缸又或者喺呢個廁所隔離咧，就係工作間同埋 utility 熱水缸啊。冷暖氣啊，全部就擺晒喺度啦。我想像緊阿屋主佢嗰個裝修理念或者佢生活嘅態度，好得意啊！我覺得係嘅。但係你會 feel 到佢應該會都有唔少嘅時間會喺樓下呢一度咯。哇！咁佢嘅影音院就喺呢。哇！未睇完就已經被驚訝喎！未講完已經話咗。咩事？我哋循住你嘅。哇！係咪因為望下？哦，呢個係床嚟嘅。佢有間睡房 set 咗喺呢一度咯。犀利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屋業主嘅佢嘅生活，佢有佢嘅安排咯，佢哋應該感覺應該係一定確定係啊！我唔係好想去分析佢哋，不過忍唔住咧，見到佢哋間屋咁得意咧，就好想分析佢哋。好有藝術氣息啊！呢個位其實有啲另類嘅，的確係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啊！我想話其實佢呢個地下室真係好大，好大啊！好大。我繼續往後褪。跟住佢正話，阿 Will 太正話有講過下邊係有火爐啊！大家見到嗰度係有火爐。誒，哦，係喎。係啊。係喎。嗰度係有火爐嘅。不過又老實說，即係以我哋呢啲華人計啦，或者香港人，即係買一個咁年代久遠嘅屋咧，我自己去諗咧，我覺得真係好多嘢要執啊。嗯。係啦，即係我諗起油啊，或者係啲燈嘅安排啊，跟住啲牆啊嗰啲顏色啊，嗰啲係要諗嘅，係啦。不過本身成間屋嗰個佈局咧係有趣嘅，但係唯一咧就真係頭先行上去咧，有啲木地板係已經有 EAE 嘅聲嘅。哦，基本上全屋都有啦。房好啲，房實在啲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係咯，廳啊廳都仲還好，我覺得廚房會嚴重啲，係真，係啦。咁所以個價錢咪咁 competitive 咯。有趣，我哋繼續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去後門啦。咁喺後門出嚟咧，就會可以去到一個 double garage 㗎啦。呢個係 detached 啦，亦都係啲舊啲嘅 lock 會係經常用到嘅一個方法啦。一定要經過一個露天先會出到嚟 garage。咁係嘅，落大雪會有少少唔方便，但係
我自己其實就幾中意 detached 嘅 garage 嘅，因為你中間個院咧就比較私隱度高啲啊。因為新式啲嘅，如果間 house 係連埋個 garage 嘅話咧，你個後院就真係純粹獨立一個後院咁樣。咁呢度上手好好嘅，個火爐喺度，喂下 party 取下暖，咁啊爽歪歪。呢個燒唔燒得棉花糖啊？呢個一定唔得啦，買個俾你啦。喂，佢好得意啊！佢已經咧冚咗好多木喺度咯。佢喺邊度冚翻嚟嘅咧？我唔識，有冇人知？話俾我哋知。嗰啲應該係柴嚟嘅，係啊，就可以懟落去燒嘅。咁我相信超市啊，即係 can high 嗰啲係會有得賣嘅。但係我唔知佢呢個似係自己劈嘅，真係感覺。咁啊，繼續落嚟啦。我開下門先，開晒燈喎。哦，工房喎呢度做咗，咁啊唔使理佢嘅，大家買咗之後清走佢就可以做車房啦。哇！佢真係一個 artist 嚟㗎，我肯定。係啊，啲工具有齊晒，木工。咦？但係有個問題啦，如果拍兩架車，大家可能要拆咗呢個部分。都話佢真係 artist 嚟㗎啦，佢做石㗎，做石。咁做石定做木啊？佢乜都做咯，我覺得。你睇下佢雕緊一隻嘢啊！哦，係喎。係啊，我覺得佢係整緊啲 art piece 㗎，因為咧，你見到佢畫咗隻啤啤又好靚啦，你鋪落啤，跟住之後佢亦都有好多好得意嘅藝術裝置，斧頭都有喎喺度啊！都係嗰句啦，我唔係想分析呢個，不過忍唔住，我覺得呢個業主好得意啊！咁樣喺花園咧，呢度係側門啦，跟住就可以行翻出去前院噶啦。前院都唔細嘅，佢俾好多樹木包圍住，咁啊私隱度高其實。不過我諗就真係要啲心機咧去打理一下個花園。咁啊，得閒可以喺嗰個位度飲杯咖啡，望住自己個花園。頭先同呢個地產經紀傾偈傾得幾開心，佢咧就一嚟咧就已經問我係即係邊度嚟咁樣樣啦，跟住我就話我哋from Hong Kong啊嘛，然後佢就話佢冇去過，我估佢應該係冇去亞洲添，咁所以佢都問咗好多關於中國同埋香港嘅嘢啦，咁亦都講咗少少佢對新移民嘅睇法。咁都有趣嘅，即係我成日都好中意同唔同嘅人去傾下偈啦，因為我哋呢啲成日病喺屋企咧，要接觸社會，要接觸下社會，特別係我哋啲新移民咧，所以真係要理解下本地嘅文化或者本地人諗啲乜嘢啊，咁就係要從呢啲咁嘅途徑去同人有啲 small talk 咯。咁另外咧就係佢頭先，我真係好直接去問佢啦，喂，其實你對於新移民你係咩睇法咧？咁佢就都幾小心地答嘅，我覺得佢好小心，佢就純粹話，新移民啊，對我生活完全唔會有影響咯。一個自信嘅朋友，佢呢間屋咧係好典型嘅本地嘅白人嘅感覺住嘅一啲屋咯，即係因為頭先我哋同一時間入嚟嘅時候咧，係有個白人嬸嬸咧，佢喺度一路睇又好讚美，盛讚。不過又咁講，有好多時本地人佢哋乜都讚，我都係你係分唔到嘅。都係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呢個價錢嚟講咧，分兩種啦。如果你唔自己鏟起再做過嘅話咧，其實係住得落㗎啦已經。但係唔好咁挑剔咯，係啦，因為好似剛才帶大家睇過個 garage，其實你係就算唔清你都可以用街嚟拍住先。但係如果你想用 garage，你一定要抌錢落去㗎啦。我仲想同大家講下，佢係掘頭路嚟㗎，好靜，呢間好靜，非常好㗎呢度係。因為我成日講我中意個頭路就係冇乜外人會入嚟啊嘛，你唔會有車喺度經過，係靜嘅，好靜嘅。佢係有年代感，但係佢其實屋主佢有啲位咧，佢應該自己修葺過㗎，所以其實房啊、廁所啊嗰啲咧，就感覺上係會新式啲、新淨啲嘅，係啦。咁 other than that 就係一啲好典型美式啊或者加拿大嘅 local 一啲小住宅、小屋仔咁樣嘅裝飾咯，係。咁啊，最特色係個 basement 啦，好明顯屋主花好多心機去 basement。係啊，係咯。如果你話要住得好靚嘅，你真係要抌幾多錢落去啦，因為花園 garage
主流層其實你都需要去處理。或者我覺得可能有啲朋友咧，佢哋係好唔介意自己落手落腳去執㗎，因為你話佢可結構上好嚴重，我覺得佢未係，只不過係對我嚟講咧，就係佢嗰個設計啱唔啱你口味咯。即係譬如我唔係好中意啲好深色嘅牆嘅話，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係中意㗎嘛。咁即係可能如果譬如係我唔中意深色牆，我見到佢，我咪覺得我一定要有錢佢咁樣樣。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係 OK with 呢啲咁嘅顏色，56色，咁佢哋咪 OK 咯。係啊，都係睇下你中意啲咩嘅啫。歡迎嚟睇下，其實我覺得唔錯，因為最主要喺我自己角度，呢個價錢有幅4000幾尺嘅地，咁你係加拿大呢度，你買咗個地就可以不斷俾下一代啊。價錢就反映質素啊！你而家40萬啫嘛，其實我覺得好抵。所以我咪話好 competitive 咯。係啊，的確係一個好闊落、好闊落、好闊落嘅落。係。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都可以善用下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支持下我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